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燕，呢期同大家介紹呢啲嘢，等下咧，逐一同大家介紹下呢啲點使用。有呢個新款嘅按摩槍，有呢兩隻吸塵器，同埋咧呢隻超 mini 嘅吹風筒，加埋咧依家最新款嗰個有冰敷有噴霧嗰個風扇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下新款嘅風扇加冰敷加噴霧嘅風扇，顏色有好多隻色，可以倒點過嚟睇一下。然之後同大家講嘅係佢嘅功能性有到幾強。佢呢一隻佢可以咁樣擺，或者係咁樣後邊接，同埋咧佢係側邊可以掛繩嘅，我哋有送個掛繩俾你，同埋咧有信一樽呢個瓶樽可以加入水入去，之後佢呢個係 Type-C 充電比較方便，後邊咧仲有呢個掛。佢掛喺包包啊、身上啊呢啲都冇問題，佢又可以校角度45度或者係自己角度去自己調得啱，同埋咧佢呢個係有個半導體噶，然之後側邊開關呢度撳一下輕撳，佢係調風速噶，輕撳先開機，然之後佢係25咁升上去嘅，佢最大嘅話係100%吓，之後側邊嘅話呢度長撳3秒，佢呢度就可以有噴霧出嚟啦。霧嘅話好細，佢比較闊吹散地方嘅話比較闊度闊啲。呢個話超級好用，呢排賣得非常之熱白奧嘅一個款式，可以咁用。我哋鋪頭賣嘅話係85蚊，然之後訂我哋 channel 嘅話粉絲福利噶，呢個價錢俾大家。接落嚟同大家介紹下呢隻吸塵器，呢隻吸塵器嘅轉數比其他款舊款嘅話嘅轉數比較快，因為呢隻係新款嘅，同埋佢嘅 size 又長又大，佢係可以一鍵倒垃圾嘅，呢度可以打開，之後可以偷翻落嚟，同埋咧清洗嘅話佢可以咁樣可以打開，然之後一邊嘅話內紋嘅話可以洗得噶，入邊呢個嘅話係不鏽鋼嘅，所以吞翻入去窿工，然之後吞翻入去就可以轉過嚟。依家同大家測試佢嘅吸力係點樣咧？長撳3秒，呢度長撳3秒，佢有兩個速度，呢個速度係快嘅，有仲有呢個快嘅，大家試下，一隻手都係吸起身嘅，呢個力度超勁，同埋咧佢又可以吸前邊吹，唔係前邊吸，後邊係吹嘅。依家同大家試下吓，佢呢個吹嘅話有好多配件噶，一 set 嘅話入邊有配晒呢啲後邊呢度。你只要呢度吸入去，然之後呢度都係開機，就可以吹啦。哇！藥包可以吹得起嘅，而家肉吹緊，同埋咧去換嗰啲配件嗰啲窿窿罅罅或者係前邊嗰條捲管呢度補呢度，加埋入去，然之後呢度可以補呢度，或者可以吹，或者可以一邊掃一邊吸都 OK 噶呢點，同埋咧可以仲有呢個 size 大啲，可以吸多啲嘢啊嘛。唔係佢最主要佢唔使拉線，佢係 Type-C 充電嘅，比較方便，後邊充就得啦。一 set 入邊就係咁樣，我哋原價賣嘅話，鋪頭賣係160蚊，訂我哋 channel，我哋粉絲價嘅話係呢個價錢俾大家。如果大家唔想啱先嗰個尺寸太大啦，可以揀下呢隻款或者係呢一隻款同大家介紹佢嘅功能。佢呢一隻佢係外置電噶，你譬如屋企有嗰啲電鑽啊，嗰啲電全都係可以用噶。佢呢個吞落嚟大力啲，佢呢度就可以換噶啦。佢係外置電，然之後都可以吸上去噶。佢呢個咧，佢嘅又可以吹，又可以吸，同埋咧佢多咗個燈嚟噶。LED 燈後邊呢度，後邊呢度開機，呢度就有盞燈去急電急下，同埋咧佢嘅力度都係好強大嘅，一見到垃圾入邊都係嗰個不鏽鋼內紋，晾乾洗下就得啦。同埋佢都係 Type-C 充電噶吓，同大家試下個吸力都係好嘅。呢就係吸力。
隻嘅話係新款，啱啱到冇幾耐，呢隻都係好勁嘅。我哋鋪頭賣貨價錢嘅話係180蚊，俾粉絲價嘅話係呢個價錢俾大家。賣貨可以又可以吹又可以吸，同埋有呢啲配件都可以過長啲嘅，嗰啲配件都係齊晒。或者如果覺得呢隻仲大啲，仲有隻 mini 版嘅，有呢一隻配件嘅話，大同小異，都係差唔多，都又係 Type-C 充，同埋咧佢呢個手柄又可以接噶，佢呢個就係咁樣，都係一件倒垃圾嘅。之後佢嘅吸力嘅話都係好勁，一隻手或者一部手機都係可以吸到。呢隻嘅話，我哋鋪頭賣嘅話係140蚊，訂我哋 channel 粉絲福利價嘅話係90蚊。大家介紹下呢隻 mini 版旅行用嘅光筒，佢有兩個插蘇吓，佢有一個大陸插蘇，一個香港插蘇吓，反正都可以自己成選擇。我哋呢隻佢就話細真係好細，一隻手大概大細，然之後佢係有3C 認證嘅，全部都有嘅。去大家睇下呢度3C 認證。佢嘅風力都好勁噶，佢有熱風風速2個速，熱風2個速。呢隻咧，呢隻應該大家都應該好熟悉噶啦。size 係大少少嘅，大家可以對比下。但係都係有3C認證嘅，認證資質咩都係有嘅。兩隻款大陸同埋香港插蘇都係有。呢隻款同大家訂我哋 channel，我哋原價嘅話係160蚊噶。訂我哋 channel 嘅話，粉絲福利價90蚊。呢隻款嘅，之後呢個去到店試下，俾粉絲嘅福利價肯定係好優惠啦。去到店試下啦，呢隻 size。而家同大家測試下嗰個風力吹力係點樣噶吓。呢度開同埋風好大，同埋有風速係1、2可以調噶。呢個熱，呢個1，同埋呢個熱風，又都係2個速噶，又可以熱風，又可以凍風都可以噶。同大家介紹下呢隻太陽花嘅按摩器，佢嘅配件超級多，佢呢個波波係入邊有七粒波波吓，同埋仲有呢啲配件，一 set 嘅話好多配件，俾大家睇下，按上按邊度嘅位置都有啊，一 set 咁，佢同埋佢係 Type-C 充電嘅，比較方便，後邊呢個係 Type-C 充，然之後佢係6個力度，佢可以自己調，嚟依家示範俾大家睇下吓。長撳3秒開機，然之後佢呢度嘅話，如果係輕速嘅話係調力度，總共6個力度，俾大家睇下佢嘅智能模式係點樣吓。依家嘅話係慢慢隨達，如果係按入去嘅話，佢有一個智能模式係咁樣嘅，力度更加之大，速度又快起身啦。如果係咁樣慢慢嘅話就係慢啲，如果係速度要想要快啲嘅受力嘅人按入去輸到實，力度可以自己慢慢加吓，長撳開長撳熄。同埋有隻舊款嘅，呢隻我等下同大家介紹下，佢嘅配件係差唔多，但係冇呢隻太陽花咁個闊度闊啲，呢個細少少。依家嘅特惠價錢吓，我哋鋪頭賣嘅話係100蚊一 set，但係如果係訂我哋channel，我哋嘅粉絲福利價呢個價錢俾大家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過嚟試下，到店過嚟試下嗰個按摩魔力，同埋如果要平啲個去攞呢一隻舊款會平啲啲。